石門站行出嚟，有帳篷有嘢喎。今日係2025年12月6號。咦，有歌廳喎，係咯，好多攤位喎。呢度石門站行入嚟，咩利達中心啊，再向前行就係我嘅返工地方，酒店咧好多嘢玩喎，俾啲小朋友喺度玩喎，全部都小朋友攤位嚟嘅喎。今日係返沙田萬怡酒店第一日，差唔多啦，而家2點多啦，我哋返3點。呢嗱好多啲攤位喎，都係啲小朋友啊，係咯，咁唔好理佢哋啦，自己返工啊。攤位遊戲牌呢度啊，攤位遊戲。係啦，全部都係攤位遊戲嚟嘅。好啦，嗱呢度就係望返轉頭啦，遠嗰度就係石門站。好啦，唔影啦。嗱呢邊就直行就去酒店嘅。好啦，咁睇下有咩再影啦。呢就係沙田萬怡酒店啦。年中嗰陣時候嚟做過一次㗎啦。諗住都做完冇得做㗎啦，睇下點知又有得做。呢度好做啊，呢度唔使風吹雨打。好啦，咁等轉燈過馬路，跟住入去報到啦。收工啦，原本係搭巴士嘅，往晚都係搭巴士嘅。點知今晚去到個巴士站，話等10分鐘，咁咪等咯。結果過咗10分鐘，再顯示係冇咗個巴士喎。唉，再要等又係17分鐘喎，唔止啊，20分鐘啊。結果嬲嬲地，都係行返去馬鐵石門站算啦，唉！真係早知晨早行去石門站，但因為有陣時同啲同事一齊行又唔想咁八卦，所以算啦。今晚真係夜咗啦，不過夜咧都係10點11點零鐘啫，嗰晚都係12點鬆啲返到樓嘅。算啦，今日唔好彩，個巴士會冇咗都得嘅。九巴真係冇辦法。好啦，唔講啦，見到馬鐵站啦。